Ôi trời đó, ôi trời đó, sắp tìm xa mẹ vì đấy đó cô, thế nào mà, thế nào mà. Xin cảm ơn mình một mình thầy. Nhà mà, giờ là Mỹ Quốc 7 điểm mỹ sinh thầy đại cô, đa chị đi chi chỉ à, không có đi yêu cây cho có đi dịch chuẩn, dịch chuyển tài phun là. Không phải, tôi đi là yêu dịch chuyển trương quân chiêu nhân. 大家有冇睇过一套嘢？我细个好中意睇就《王妃超人》，到处伸张正义，打打打，放死光，集合宇宙全能量，哒哒哒。有冇人听过呢一个歌啊？7月18日啦，上午10点啊，地方法院啊。多谢阿 Yaren 又俾咗个小奇点啊！佢话啱啱红雨大到黐线，但都系要返工。好彩有咩？好彩有得睇达哥提醒咗 ，It's not so bad， 不太差。好啦，咁我哋讲讲上回提要先，先同大家讲讲啊，今次呢。啊！我哋嘅被告啊，被告咧就系、是、一个叫将军超人啦、啊，就系而家时下年轻人咧好中意睇嘅一个特摄片，即系当蒙面超人啊、咸蛋超人之类咁嘅剧情啦。咁咧佢就被告咧就系话怀疑咧佢系杀咗咧佢嘅对手啊，佢嘅死对头贪官魔人嘅。咁啊，贪官魔人咧死于咧就喺个心口度咧俾佢嗰支长枪捅死。咁啊，現場嘅證供啊，都係顯示到咧，就因為有影到相片啊，就話啊，將軍超人曾經入過去，咁啊，即係入過兇案現場啊，就係嗰錄影廠嗰度嘅。咁成步堂達一咧，就係佢嘅委託律師啊，睇下我哋可唔可以嚇打甩佢呢一單官司嘅。檢方已經準備完畢啦，辯方亦都準備完畢。我想問，我咪呢一套呢一集咧，都全部同呢個御劍打打到唔～大佬，次次都对住呢条茂利。御剑检察官请进行开场陈述。唔知咧，以为呢个世界得两个律师，一个咧就系御剑检察官，一个咧就系成步堂达人。被告贺星三郎喺10月15日晏昼2:30喺英都制片厂嘅1号摄影厂啊，杀害咗演员伊代武治。今次犯咩啊？今次疑犯除咗被告之外咧，无人得以为知噶啦。检方将会喺今次法庭入边完整举证呢一个论点。哦，原来系咁啊！跟住落嚟进行审议。御剑检察官，请传召第一位控方证人。咁啊，首先请我哋嘅觅具刑警出庭先啦。又系呢个傻仔，一定戳到佢口哑哑，话俾你听呢个死差佬傻猪。首先，烦请啊，针对本次事件做个简单说明先。哎，请你睇下呢一个平面图啦。今次案件入面成个录影厂嘅位置咧好关键噶。呢度咧工作人员嘅作业区。喺上昼嘅时候啊，剧组人员咧呢度进行咧动作桥段嘅会议，喺度进行武打练习。而呢一度咧，制片厂嘅大门，自晏昼1点开始啊，嗰个警卫阿婶咧好串嘅，一路都企喺度。经过警卫室之后咧，可以见到个拱门。经过呢个拱门就可以见到录影厂噶啦，就系呢一度就系1号录影厂，亦即系话发现遗体嘅事件现场。在事件案发啊，当日啊10月15日嘅当日上午入边，位于录影片厂入边，只有被害人啊、死者伊代武治同埋被告贺星三郎以及女性工作人员，一共3个人。喺中午嘅时候咧，制片厂嘅所有工作人员咧，全部都喺工作人员作业区入边。跟住咧食个中午饭之后咧，啊死者伊代咧只身去咗1号厂。晏昼1点钟啊，警卫阿禅咧入咗警卫室，然后咧晏昼5点钟啊，为咗进行咧穿上剧戏服之后嘅彩排，所有工作人员咧齐集到1号录影厂，结果发现咗，根据推测啊，被害人嘅死亡时间系晏昼2:30，凶器咧贯穿胸部嘅将军长枪。
呢、這个就系事件嘅经过啦。如果有人想再听一次，我可以再讲多次。应该点好呢？再听一次咩？唔使啦，系嘛？可以直接嚟了啦。嗯，就咁应该够啦。空嘅长枪真系可怕。好嚟啦。呢件事嘅关键只有一个重点，就系喺警卫室嘅阿婶，佢究竟睇到啲咩咧？原来系咁啊！咁麻烦请啊，该警卫出庭啦。拿破仑生日啊 ，Napoleon X 生日快乐！证人，请你步上名堂。哎呀，你生得好靓仔啊，连大婶我都有啲小鹿乱撞。唔该，我喺度问紧你啊，证人。哎呀，呢、這个细路仔居然怕丑啊，叫阿大婶就得噶啦。拜托你啊，唔该快啲报上你个衰名。总觉得遇见每次问证人嘅名咧，都会遇到好多问题。我叫阿大长芬。啊，大长芬同大长今日咪好似啊，因为我细个咧都同阿你应该好似。反对。法庭，我针对证人嘅机关枪发言，提出反对。会婉迎我呢一项建议，证人唔好喺度乱笠廿四啊，喺度做机关枪扫射。哎呀，我正喺度讲紧啲有趣嘅地方，麻烦请你开始进行证述。证人，据话说咧，事件当日啊，你喺大门前嘅警卫室当更系咪？系啊。如果要前去命案现场，一定会经过你面前系咪？呢位大叔嘅理解力都几好啊！请你开始你的证述。大婶的威力真是所向披靡啊。我好期待，我而家每日返嚟呢，我都好想玩呢一个逆转裁判，好想博嘴博士。大婶啊，我啊喺次事件案发当日呢，晏昼一点呢就去到警卫室。我知阿代佢哋咧就会上昼就开会，不过咧大婶我嗰日上昼有嗰啲私事，总之就晏昼一点先入到警卫室啦，之后去到晏昼五点，我一路都喺大门附近。阿代出事嗰阵两点三十分左右系咪啊？喺两点几嘅时候，有个男人经过大婶我嘅眼前啊，就系何星啊，我见到佢啊，朝住录影厂方向行啊。嗯，见到被告啊，好，咁接下进行审问。好，首先咧，我想错嘅系咩咧？好简单，咩有点私事，有咩私事啊？请问系咩私事？有啲事啊。请人，请你必须回答。其实就系睇热闹，去睇阿代同何星咧，因为我算佢哋系 fans。睇热闹，啊！即系你抌低警卫工作唔理啊？呢个年轻人好啰嗦，咪话大门锁咗咯。呢个唔系问题，系重点系嘛？总之，阿代佢哋开会，我哋一定会去睇啦。关于呢点，我绝对唔会退让嘅。哎呀，我都好想睇啊！睇下将军超人开会系点。喂，咁不如你唔好做呢啲问米婆啦，做警卫啊！我考虑下啦。好啦，跟住我。佢话喺两点嘅时候见到个男人经过眼前就系何星啦，呢两句嘢戳下佢。两点啊，冇错。请问你见到呢个男人系边个？年纪都一大把啦，冇得年纪都一大把，冇得嗌嚟嗌去啦。哇，佢居然咁串个法官。哎呀，唔好咁丧气，我话俾你听啦，就系何星啊，见到佢啊，去住录影厂方向去。等等，你见到何星先生，真系啰嗦啊！问咁多次，成部堂哥而家有机会，好啦，就将呢个炸弹掉俾佢。要大婶我讲几多次都得噶。好，這個咧好简单啦，我哋攞过呢一张相嘛，就系你根本就冇证据证明佢系何星。Objection， 法官大人，呢个寻日就一路强调见到何星先生。请问你讲嘅何星先生系咪指呢张相入边嘅男人啊？好，等阵啊，情报台律师，俾我睇下我张相先。嗯，呢张相系咩啊？
佢就系守护新江湖都嘅英雄将军超人。大婶，请问你睇到何星先生系咪就系呢一个人啊？仲使讲嘅，无论边个睇到都知系何星啦，系咪啊，靓仔？吓、啊？应该点讲好呢？何星先生的确系饰演将军超人嘅角色，冇错。但何星先生佢唔系将军超人。我话梗系知啦。哦，嗰、那个证人睇嚟。法官不是那麼想叫他大嬸，請問你有什麼證據可以證明相裡面的人就是被告何星先生？好啊，喝水我知道。討厭啊，這位阿叔真是疑心很重，要證據當然有啦。什麼話？為什麼預劍都在驚訝？你證人，你所知道的任何资讯应该事先俾我知道。你讲咩啊？大婶明明将呢张相俾个刑警睇噶嘛，系个刑警话呢张相根本冇价值，系佢卖甩我先啊！睇嚟连御剑都冇办法啦，即系管得住呢个大婶啊！咁啊，麻烦证人再次作供啦。好。大婶最憎咧就乱笠廿四嘅啦。晏上昼嘅时候啊，佢哋喺工作人员作业区开会啊嘛。开会嗰阵啊，何星嗰条友啊，居然唔小心跣亲喎，仲搞烂咗咧我哋重要嘅小道具。睇佢哋咧好慌张。何星跌倒嘅时候扭到脚，扭到好严重嘅。你仔细睇下呢张相啊，要完整拍低啊嘛。佢系跛住一只脚嘅，所以就话呢个人系何星，你明啦嘛？点样我系咁样睇到佢系跛嘅佢只脚啊？原来嗰只脚当时受伤，咁啊，情报堂律师请你进行咧审问，总之要戳佢出嚟。好，上昼嘅时候喺开会都冇问题啦，居然跣亲。等等，佢唔系冇打巨星咩？咁易跣亲嘅咩？哎呀，冇谂到食见将军超人啊，咁论尽啊！何星跌低嘅时候仲扭亲佢只脚，所以大婶勉为其难，帮佢做咗应急处理。应急处理啊！我帮佢擦啲口水啊！哇，呢啲真系咁啊！请问当时呢位女性工作人员呢？啊，佢喺度整理紧佢嘅大道具，所以唔知道何星嘅受伤嘅事。系好啦，咁啊，整烂咗咩道具？小道具有损毁。是啊，就是那把长枪，咁都叫小道具。将军长枪咁咪就系今次嘅凶器。冇计啦，大婶，我就暂时咧用胶纸将佢黐起嚟。呢个应该好重要嘅事实，将佢记入法庭入边好了。长枪型嘅武器曾经被切断过，后来有人做胶带做咗修补，已经有矛盾咧，如果佢跛咗成个人支撑住啊，咁样做拐杖肯定即刻断啊。啊！顺便戳埋啲嘢，何星先生嘅伤势系咪好严重？冇办法喐个程度，但系佢食完中午饭咧就翻去咧休息室度瞓觉啦。所以何星先生先去瞓觉休息嘅，跟住佢行路都跛下跛下，跛下跛下。到此为止啊！你意下如何啊，法官？有一件事令本席好在意，请问系咩事？嗰个将军超人啊，布偶衫而家收喺边？事实上而家仲未揾到，目前仲喺度搜索中。总之，虽然证人睇到嘅确实只系将军超人，从状况嚟睇，着住布偶装嘅人应该就系被告贺星啊，冇错。的确系咁。裁判咧似乎有啲犹豫，即刻梗系要 objection 啦。等阵。无论可能性有几高，将军超人就系将军超人。证人冇亲眼见到何星先生本人。哦，辩方律师讲得冇错，今次呢个法官系终于有正常嘅智力喺度。仲有另外一个问题，除咗呢张相嘅人以外，系咪真系冇其他人犯案嘅机会？
跟住落嚟就系针对呢一点进行讨论。证人，请你继续作供，交俾大婶啦。好多人好憎个法官话咩条废柴终于讲啱嘢，今次冇收钱啊，系阿代死亡嗰阵咧，晏昼2:30系咪？呢段时间大婶唯一睇到嘅人就系何星，冇其他人去摄影厂啦。如果有其他人嘅话，大婶一定见到。如果前往摄影厂嘅人得呢个嘅话，咁将军超人就系犯人，城报堂律师可以审问。好简单，佢仲系死咬住嗰条友就系何星，有咩证据？晏昼2:30呢个冇错啦，唯一睇到嘅人就系何星。你系咪肯定你见到个何星啊？证人系啊，肯定啊，入面冇任何可疑人物经过我面前。可疑人物啊嘛，冇其他人前往摄影厂啊。等阵，嗱，大婶入去警卫室之前，话唔定会有人经过啊嘛。你讲晏昼1:00之前嘅事啊。嗰时所有人都系工作人员作业区啊，大门上锁，冇人入到嚟。而且啊，如果其他人嘅话，大婶我一定会睇到。点解你咁肯定啊？反对，法官大人，证人已经回答过。如果要入去摄影厂嘅话，一定要经过证人眼前。系啊，小剑剑，你讲多几句说话啦。小剑剑系咪御剑嘅绰号？喂，大婶，点解有办法讲得咁自信嘅咧？冇计啦，大婶呢啲生物充满主观同偏见，仲有个记性通常都好差。哎呀，唔想变成咁啊！睇嚟真宵咧喺度谂紧佢自己未来嘅样子。我第一次见人翻工系咁样，魂又太虚。唯一见到嘅就只有何星，我要睇一睇我有啲咩嘢先。晏昼死亡啊！我哋睇一下先啊，平面图 check 一 check。首先咧就睇清楚呢个就系晏昼2:30胸口被枪咩刺穿呢个验尸报告冇咩嘢啦。其实咧我都有谂过呢、這、一个，佢话咩一定会见到，因为佢呢个大第二摄影厂经过落嚟，可以唔经大门啊嘛。如果有人匿喺嗰度，系的确有咁嘅可能性。假设咧，但系佢就话咩大门锁咗冇人，呢个我有谂过驳斥佢。如果有个人一早匿喺二号摄影厂，系咪？跟住到呢一个晏昼2:00，第二人唯一看到佢话第二人呢一个都可以系一个证据，因为呢度写第二人啊。咁我应该唯一睇到嘅就只系何星，冇其他人。我不如我出示呢一个试试啊！啊！佢话第二人就呢一个试试佢啊！反对 objection。等阵，请俾我针对呢一张相做一次确认先。呢一个系通往摄影棚嘅拱门上面吓，嗰、啊那个摄录闭路电视所影到嘅相系咪啊？系啊，冇错。如果有人经过呢度，嗰、那个闭路电视就会自动影相，系咪啊？你好清楚喎、啊，哥哥仔。然后呢一张相都会记录喺警卫室嘅电脑入边。哎呀，你都想去做看监啊？而呢度就系嗰个电脑入边印 print 出嚟嗰张相，背面写住10月15日晏昼2:00，第二人。梗系啦，因为就晏昼2:00影嘅相嘛。呢啲事我梗系知啊。我想问嘅第二人嘅部分，第二人电脑入边只系 save 咗呢一张相嘅资料。如果真系咁嘅话，呢张相应该要写第一人先入嚟。系喎系喎，点解会咁？肃静！圣布朗律师，请问系咩事？我比边个都想更想知道呢个问题。呢一项证物证明咗当日有两个人前往摄影棚，但系电脑入边只系留下一张相嘅档案，资料究竟俾边个洗咗呢？一定就系呢一位大婶。大婶我唔知啊，大婶我当日真系净系见到何星啊。但系闭路电视上面显示系有当日有两个人经过。咁啊系。
证人到底系咩回事？我都唔知啊，魏小剑劫救我啊！吓、啊，我爱莫能助，我都想知道真相。佢唔系净系话要锄死犯人咩？点解佢会话我想知道真相？哼，你呢个细路一啲都唔可爱。讲到细路，证人系咪咩事啊？啊，系啦系啦，大婶我记起啦。唔通系除咗呢个将军超人之外，仲有人经过呢一栋拱门啊？要讲嘅话就系呢个意思。真系啊，咁再次进行作工啦。好。大婶，我每日咧警卫工作结束之后，就有一件事要做，就系确认记录喺电脑入边嘅相。大婶，我会删咗啲唔重要嘅相嘅。而家谂起事件当日，我系 delete 咗一张。证人，你讲嘅呢啲事，我全部都系第一次听到。梗系啦，因为我啱啱先记起。总之，情报行律师，交翻个咪俾你。点解觉得事情发展越嚟越大镬嘅？好，好啊！呢啲都冇咩好讲噶啦，啊咩电脑嘅相，我 delete 咗一啲唔重要嘅相。等阵，咩为之唔重要先？呢啲咪好简单嘅咧，睇个样就知啦。大概，但系呢一单系谋杀案。所以我咪将可疑人物何星将相留低咯，有咩意见啊？唔可以有意见啊！咁好啦，咁你呢一张系咩相先得噶？你 delete 咗嘅系 fans 啊 ！fans 系一位好迷将军超人嘅热情疯狂 fans， 嗰啲人咧各种资讯攞到彩排时间，案发当日都有一个人走嚟呢个捣乱。反对，等阵啊！记得啱啱证人系咁讲噶，制片厂嘅大门上咗锁，冇人可以入到嚟。哎呀，工作人员作业区嗰边有一个啊水渠，哇 ，hit man 黐孖筋，嗰度嘅水渠跌咗落嚟，个水渠嘅通向外面就系嗰度潜入去，会啊喺嗰度跑入去嘅咩？我咪讲咗咯，嗰啲热情疯狂 fans， 而且咩？对面系仲系小朋友，小朋友咁即系话大婶上删咗嘅相都系影到嘅，就系、是、个小男仔啊，大概啊小学二三年级啦。咦？肃静肃静，本院而家要再确认一次。当日有两个人在证人眼前走过，就是摄影棚其中一位跛脚的将军超人，另一位就是小学两三年级的僆仔。没错，他成日嚟捣乱的，不过点追呢都追佢唔到。小学二三年级的少年啊，咁睇嚟他应该冇办法使用被当成空气的将军长枪。我应该冇办法用，因为好重。睇到啦，我讲咗啦，同事件无关。就因为咁大婶先将档案 delete。哎呀，情报堂哥点啊？啱啱出现咗一位可能系疑犯嘅候补，但系而家俾佢排除。咁我哋先休庭五分钟，请辩方检方针对啱啱出现嘅新事证进行各项检讨。十月十八号啊，上昼11:08啊，地方法院被告第三休息室。何三先生，啊系，你真系一路喺演员休息室，系咪冇去摄影厂？我一定冇去，我一路喺度瞓紧觉。咁照片上嗰个将军超人到底系边个咧？我都唔知系边个啊！将军超人嘅布偶衫就放喺演员休息室嘅角落，如果有人想攞嘅话，系有办法攞走嘅。吓？点解冇妥善保管呢？因为冇谂到会有人偷呢个公仔衫啊嘛，而且请问，我而家咪可以得救啊？我谂情况而家都几大镬啊！因为目前为止，除咗何三先生之外，已经揾唔到其他嫌疑犯。点会咁噶？
這個要怎麼做啊，城堡堂哥？總之我們盡可能拖一拖時間先啦，想辦法找出除了何星先生以外還有可能犯案的人物呢。原來是這樣啊，你是想盡可能拖時間等判決呢，延去到明天是不是？是啊，如果戰術不成功的話，大哥我們就玩完。我為何聽起上來好像垂死掙扎一樣？是在這裡垂死掙扎，的確沒錯。是啊，城堡堂哥，時間到了，那我們走吧。唉，喂，你不要彈你啊。咁我哋继续审理啦。预检检察官，请你发表意见。检方嘅意见非常简单明了，状况冇任何变化。第二个前去录影厂嘅小朋友系十岁左右嘅啫，相入边确实唔可以算系一个决定性嘅证据，张相。但事实上都冇其他可以犯案嘅人物。我多谢你坚持饮水，好啊，好啊，好啊。希望大哥可以抽中我啦 ，thank you。我方主张啊，何星三郎必须要被判决系有罪啊。哦，咁啊，城堡堂律师，请你发表意见。辩方嘅意见咧，同检方唔同嘅。可能犯下罪恶嘅人，除咗被告以外，仲有其他人。肃静，好有意思。咁请你开始说明，但系如果你指出嘅人物同本案无关，本院必须给予你相应嘅惩罚，你一定要特别注意。俾人警告。除咗被告何星先生以外嘅人，仲有边个可能系犯案啊，大佬？哇，好多啊！呢、這个大婶都大婶咧就冇经过嗰度啊，冇可能噶啦，因为录影。即是那个闭路电视，这个僆仔都冇可能啦。唯一可能就应该是这一条女啦，因为佢片场咩整道具定乜鬼嘢啊嘛，系嘛？有咁嘅可能性，得唔得咧？我估系佢啊，大婶，佢任何人咪都要经啊？唔系喎，大婶都可以熄嗰个闭路电视啊，如果系咁讲。但我自己感觉就系呢条八婆系最有可能啦，我啊怼佢。就是那位担任工作人员的女仔，将军超人的公仔衫就放在何星先生的休息室里面，一定是他偷了公仔衫之后扮成何星先生的。你的意思是说相入面的将军超人入面的装的就是那个女性工作人员？没错，他反对。如果你真的这样想的话，我只能够说你是有勇无谋。睇翻嗰张相啦，将军超人行路嘅时候系咪跛呀跛呀？不妙嘅预感。再回想一下何星嘅脚伤有关嘅证词啊。参加开会嘅成员有何星同阿代，仲有大婶我。咁嗰位工作人员呢？哦，佢喺度整理紧大道具，所以佢唔知道何星先生受伤嘅事噶噃。工作人员根本不知道何星先生有受伤，所以如果他真的要扮成何星的话，他不可能好像这张相那样跛着脚走路，完全被人督破了。城堡堂律师，那依照刚刚的约定，我要给你惩罚，被惩罚了，已经够了吧，城堡堂律师，我不会在这里放弃，给多一次机会我啊，好啊。除了被告何星先生之外，仲有边个可以犯案？我小学啊，小学男生捅死佢啊！大婶，我谂小学男生冇可能话大婶啦、啊，我都好憎佢，锄死佢。凶手就系当日喺执行警卫嘅大婶。咩啊？既然你话得你听到嘛，咁咪督你咯。相入边嘅将军超人行路跛住一只脚，亦即系话呢位人系知道何星先生喺上昼嘅会议受伤。除咗被害人同何星先生以外，知道呢件事就只有一个人，就系大婶你。哇哇哇！
肃静肃静，系咪咁啊，大婶？呢个阵你叫我大婶啊？大婶嗰阵喺大门进行咩警卫工作嘛？到转头嚟讲嘅话，就冇人可以证明你嘅清白。之后佢啊暂时离咗工作岗位，偷走将军超人嘅衫。然后喺命案现场嘅第一摄影厂，点解佢要换咗布偶衫啊？好简单啫，就为咗唔俾自己俾摄录机影到，只要着个公仔衫就可以将罪名推落贺星度。原来系咁啊，真系完美嘅推理，睇嚟成功咗。嗯，真系奇怪，如果平时嘅话，遇剑应该会喺呢个时候好型咁提出反对先系啊。你觉得点咧，遇剑检察官？而家我仲未谂到有力嘅反驳而。第一次认衰仔喎、啊！等阵系咩事啊？唔通你全部都以为大婶我系犯人啊？小剑剑唔好收埋把口救我啊！好啦，应该点做呢？要乘胜追击啊！梗系乘胜追击啦！目前所有指出何星先生为犯人嘅根据，都系直接套用喺大婶度。大婶我有乜可能着阿袋？唔系，要讲大婶冇动机嘅话，何星先生都一样冇动机啊。的确冇错。咁样大婶一嚟都会一齐拉埋落水啊。虽然对佢嚟讲有啲可怜，但一切都系为咗何星先生。等阵啊，有另外一个前往录影厂嘅人又点讲啊？就是、大婶我删咗照片入边嗰小朋友啊。喂，佢两三年级嘅僆仔嚟嘅，你想屈佢啊？唔理啊！第十一个年纪嘅时候打交已经唔输俾我老豆啦。哦，你觉得呢？辩方律师，我小朋友唔会犯人。你凭咩咁讲啊？因为细路仔有特别待遇啊，公平咩？哼，我系有证据嘅。吓咩啊？咁就俾我哋睇睇嗰项证据，请问系咩证据可以证明小朋友并非犯人啊？第一就系呢一个咯，如果你话有入过去，系嘛都唔使睇啊咁高大，你冇可能系小朋友啦，系嘛大佬。接招，各位听住，空嘅系长枪，而呢个武器亦都拍喺呢一度，亦即系话嗰个小朋友冇可能攞到空气。证人你点样认为啊？睇嚟佢已经冇办法反驳啦。我谂本日审理就到此为止啦。检方请针对证人咩？佢话请问证人个名系？我记得系叫大长啊，大长金。请检方针对大长金嘅女士进行进一步调查。本日就此休庭。有咩唔明啊？你唔明佢点解啱啱攞咗张相？佢嘅理由咧就系话啦，嗰条友。即系咧，凶手咧就系攞住，凶手咪着住公仔衫，攞住个长枪嘅。佢意思咧就系话，当日个小朋友冇办法咧，就偷咗嗰支长枪去捅人。佢话因为咧就俾呢个着公仔衫嘅人，因为个人，因为佢睇闭路电视啊，得呢条友入过去 ，so call 入过去一号录影厂。咁佢声称个小朋友冇入过去啊嘛，即系唔知道去咗边啦咁样。咁佢就冇可能攞到呢个长枪咯，佢就咁讲咯，明唔明？我等阵啊！既然你咁讲，我都唔客气啦。大婶，你将一切都爆出嚟啦！我喺大婶仲想讲嘢啊！证人系咩意思啊？你仲有咩未讲？其实大婶我俾人落咗封口令啊！封口令到底系边个啊？咪就系遇剑咩？唔系吓？流晒汗，呢封口令除咗你，仲有边个啊？总之立即进行作供。边个封口令啊？睇下先。应到制片厂嘅人叫大婶，唔好爆一啲料啊！其实案件当日啊，制片厂仲有其他人喺度噶，佢哋话我哋同事件无关，所以唔好话俾人听，我哋喺在场。既然大家都怀疑大婶系犯人，我都要拉佢哋落水。证人咁重要嘅嘢，你而家先讲。我就话啦，有人叫我唔好讲，有咩计啊？哦，法官一定觉得无可奈何，圣保堂律师，请你进行审问。
已经好唔可信啦。讲真，有人叫佢唔好讲呢啲事，有人叫你隐瞒啊？系啊，制片厂嗰啲电视台大人物。呢件事点解我冇听过？梗系啦，唔系点叫隐瞒啊？其实案件当日仲有录影厂其他人嘅。等等，你问当日喺现场嘅人系边个？首先就系导演同制作人。导演？哦，难怪一路都觉得好奇怪啦！动作桥段嘅会议入边，居然冇导演喺度，根本就系冇可能。系啊，你讲得冇错。咁当日佢哋喺边度？导演嘅话咧，上昼就喺工作人员作业区，中晏昼开始咧就同制作人汇合去开会。喺边度开会？就喺第二号录影厂嗰间木屋啊！第二号录影厂第一次听到呢个场地。平面图嚟讲咧，就喺呢度，经过嗰个拱门向左边行就系啦，就系马骝头。点啊，城布朗律师使唔使审问啊？应该问都问过啦，点算问呢？继续问先。佢哋话同呢件事无关，点解啊？大婶呢单系凶杀案喎。我知道啊，但系佢哋主张好似系同呢件事冇关嚟，而且仲俾嗰啲散纸我啊嘛。收咗人钱爆埋响口啊，已经坐得啦你。总觉得要问嘅嘢都已经继续可以咩啊？唔使问。法官大人，应到制片厂喺当事发当日，仲有其他人在场，包括导演、制作人，仲有大人物，佢哋都未接受过警方嘅调查。既然咁，现阶段唔可以对被告何星先生下达任何判决。本席接受辩方嘅主张，辩方请针对本证人戴翔女士，仲有证词入边嗰啲人物咧，进行更进一步嘅调查。我知道啦。本人何星三郎，一案嘅审理就到此为止啦。本席宣判就此休庭。十月十八号啦，晏昼1:04，地方法院被告第三休息室。真系好多谢你啊！睇嚟我揾啱律师啊。唔敢当，哈哈，关你屁事啊！你系律师咩？啊？我哋跟住落嚟就要去制片厂嗰度再调查。我哋一定要调查啱啱提到嗰位导演同埋制作人。我相信佢一定会喺下次嘅法庭入边以证人身份作场。一定要收集更多嘅事证，做讯问嘅准备。不过城布堂哥，所以结果咧着住将军超人布偶衫嘅人究竟系边个咧？即系咪嗰位大婶啊？你觉得咧，何星先生？我谂应该就唔系，我都觉得应该唔系啊。咁啊，只系为咗要拖延时间先，俾大婶孭个黑锅啫。好可怜啊！算啦，唔使理佢啊。有咩咁可怜咧？条友收咗钱啊，抵佢死啊！讲假正功，仲话可怜呢个白痴。咁我哋而家要出发去英都制片厂啦。我哋迟啲会再嚟啦。哦，好啊，唔好意思。阿宇健唔系律政司，佢系律政司派，即系佢系律政署嗰啲律师咯，就系检察官、检控官，应该咁讲叫检控官。律政司系一个最高职位，就系律政署最劲嗰条友先叫律政司啊嘛。10月18号啊，城布堂法律事务所。唉，今日真系攰死人啦！城布堂哥唔好喺度休息噶，唔知何星先生紧唔紧要咧？我谂关键可能掌握喺咧今日法庭上咩提到嗰几个人，导演同制作人啊。系啊，咁我哋唔好再喺呢度啦，快啲去制片厂啦。啊，目前资料不足啊，冇办法进行推理。你寻日都系咁讲啦，你又老实讲冇咩办法，系资料不足啦。你觉得跟住落嚟要点做好？仲问我点做？城布堂哥唔系自己讲咗咩？要收集同导演同制作人有关嘅情报嘛。咁我哋仲企喺度做咩啊？系啦，所以我哋咪快啲去制片厂啊！
洪杰良先生生日快乐，年年有今日，岁岁有今朝啊！其实咧，我每次都嚟查呢啲，我都查过几次，有冇咩用啊？但佢每次都有得俾你再查一次，我想知啊，会唔会查查突然间搵到钱啊？嗰啲会唔会有咁嘅可能性吓、啊？我好奇揿一揿，好似又冇咩特别。好，再去制片厂啦。我心怡生日快乐！10月18号晏昼2:16应都制片厂嘅大门前，冇人喺度啊！系啊，因为大婶啊做假口供俾差佬拉咗啦，冇人攞去顶佢啊！啊，警卫室入边有大婶嘅杨庚啊！唔好用呢啲咁嘅眼神望我啦！点解你咁做咁失礼嘅嘢？你唔系谂住我要赞赏你啊嘛？啊！你今日冇改动过，又咩揾到龙袍啊、敦伦，系啊，好啊，有隐藏情节系嘛？好啦，我又去拘留所审问嗰个阿八婆啊，但我哋不如去咗咩二号录影厂先啦，未去过。奇怪，今日咪个刑警唔喺度？系喎，因为今日咧法庭上掘咗好多情报，佢一定好忙。情报堂哥，今日法庭提到嘅第二号录影厂喺断咗树枝嗰度行过去系咪啊？系啊，大婶咪咁讲，或者导演今日都喺度，好机会我哋去睇下。好，10月18号某时一第二号录影厂，呢度就系第二录影厂，应该系啦，似乎唔系有摄影厂嘅感觉。冇错啊。哦，有间木屋喎，睇嚟唔系摄影用嘅布景，起得好牢固。情报堂哥系咪真系摄影厂嚟噶呢度？有乜望过嗰边冇？呢啲系咩油桶？佢摆咗好耐啦，好似系仓库咁样。呢、這个搭建员应该好几年啦，应该称唔上系布景。呢啲花咧，有花瓣绽放紧，系好靓，好似有人照顾。唔好行太近啊！嗰啲铁栏山好危险。可唔可以调查呢栋门啊？入去啊！城堡堂哥，我哋入去睇下。唔会俾人闹啊嘛？锁咗喎，真系冇意思啊！有咩 L B 啊？切换场景，我望呢边有嘢食喎呢度。两个人用完餐就啊痕迹。餐碟上冇嘢留低啊！嗰啲人食嘅大骨 T 骨扒，呢啲人咁中意食牛扒嘅，因为牛扒系特别嘅。不过点解好似觉得有啲唔妥，有啲怪怪地，唔知点样形容。最近先至加置嘅小型焚化炉，上面仲有硬咗嘅煤炭，睇嚟冇咩保养。呢个工作人员移动用嘅大型商车保养得好好，冇只要有驾驶执照啊，随时都可以发动。咁我哋兜风啊，兜片场一个圈啦。前提要驾驶执照。哇，城堡堂哥，原来你唔识揸车嘅。我系啊，但系你睇下，我俾个律师牌去睇，攞律师徽章俾我睇有咩用啊？就系话俾你听劲咯，你有冇啊？你识揸咩？废柴，呢个死女包。睇嚟仲有冇咩？呢、這个栏，你睇下呢条栏杆系断咗喎，你有冇留意到啊？吓，点解咁重要嘅嘢冇讲咧？呢条女好黑人憎喎，好啊，态度好差，转个码头孤立，而且做嘢唔认真，吓、啊，似乎呢度都冇咩好。仲有二号，呢个二号录影厂嘛。好啦，应该都冇咩嘢，我哋出翻去睇睇一号录影厂，有咩家姐正好多，家姐 sexy 啲啊，同埋佢起码有帮手有脑啲啊，讲说话会帮到你，真系唔想嚟呢度啊！冇计啦，呢个案发现场，我想喺其他地方。黐线做嘢，你有咩？我想去其他地方，白痴。好，呢度都睇过啦，嗰、那个咩？就是死嗰阵时留低嘅嘢，嗰、那个圈，哇！呢、這个就系导演嗰、那个，呢啲都讲过啦，冇咩特别，似乎呢度都冇咩特别好睇啊。暂时可能呢度都废，我建议出翻去再睇下有冇其他地方可以查。
哦，希巴巴俾个小旗点 ，Hi， 你好，多谢你。我估而家要去下拘留室问下个大婶啲嘢先。唔系问大婶，原来问呢、這个。哦，情报台先生，今日好多谢你，冇，只系运气好啫。我都系觉得咁啊。哇，咁串话我运气好，你食屎啊！你本身都争啲俾人拉去坐花厅，边个帮你打甩嘅？我仲要我帮你顶咗被告凶手个位。喂，嗰何三先生好运啫，唔系话你啊，达哥。点解有冇啲咩重要资讯咧俾我哋啊？冇啊，好唔好意思。无论几细嘅事都话俾我听啊，毕竟听日我哋嘅运气唔一定咁好嘅。好啦好啦。喂，靓仔 fans 系咪成日跑入录影厂？又冇成日，因为嗰个警卫大婶咧好串啫嘛。但今日证实入边咧，佢成日话好成日出现喎。咁细路真系好中意将军招人嘅，所以只会趁大婶唔为意嘅时候跑入嚟。咁啊，上昼开会嘅导演系咪都系现场？啊，系啊，冇错。导演喺嗰度指导我哋咧，将军招人同贪官摸人嘅动作。喂，我喺呢度发现咗呢个 game 嘅漏洞。咁点解何星唔同我讲咧？佢白痴啊！佢俾人错啊！你话大婶收咗钱，呢条友又有机会系俾。被人告谋杀、终身监禁或者死刑的情况下，他居然不爆有其他人。点解之前唔话我听啊？因为录影厂嗰边对我哋封咗口。你讲咩啊？我哋讲咗好多次啊，成部堂都系一个新仔，如果佢被人打败嘅话，可能死得好惨噶。好对唔住。咩叫死得好惨？你应该冇其他嘢隐瞒啊嘛。我谂应该冇啦。呢个断咗嘢，你知唔知啊？系，请问呢支枪重唔重啊？哦，都好重噶。我谂一般人咧冇办法自由挥动。哎呀，听讲长枪喺上昼嘅会议入边烂咗嘅系咪？系啊，我做回旋踢嘅时候唔小心失败，然后整断咗支枪啦。后来大婶帮我整翻好。用胶纸黐啫嘛。好。关于呢张相，系入边嘅人真系唔系何星先生，好唔好意思，我一路喺演员休息室度瞓晏觉，但系当时冇其他人噃。听讲呢个休息室原本系放啊，呢个布偶都系放喺休息室系咪啊？系啊，又瞓得好冧，如果攞嘅话好简单。好，应该都冇咩好。好讲噶啦，去翻呢个嘢倾啊，搵搵先。作业区睇睇。咦，嗰度企喺嗰度系嗰位工作人员女仔啊？哦，你哋系何三先生律师啊？我听讲你哋表现好好啊。我冇，哈哈哈哈哈。都冇咩特别嘅。啱啱大婶打俾我咧，佢叫我塞好嗰排水窿啊。哦，那个窿啊。哇，那个窿点解塞得咁肉酸，又仲话工作人员？嗰个其实对呢啲工作咧唔系好拿手。诶，但系你啲工作咪就系维护嗰啲大小道具？系，但我成日咧俾佢整到咧越整越衰。哦，唔好在意呢啲事成日发生。咁又系。咁啊，跟住落嚟我代替大婶咧去警卫室嗰度站岗啦，唔好意思。好咧，咁再见，拜拜。好。check 下呢个窿先啦。今日法庭提到个僆仔就喺呢个窿度捐入嚟啊嘛，好似系，所以先要急急忙忙塞起嚟。我讲嘅成布堂哥，既然个窿塞嚟，细路仔又唔入唔到嚟啦，应该系咁啦。总觉得个细路仔好可怜啊。咁系咪要再揼爆个佢？系喎，得噶，成布堂哥，真招真系弱智啊，点算好咧？揼坏佢啦，真系冇理收打爆佢。哇，成布堂哥你真系好人啊！咁样就系好人，嘿呀！咁样小朋友又可以入嚟啦。好 ，check 下先。犯人就系呢条友啦。咩呢下咧？小朋友我喺呢度入嚟，做咗好事，心情真系爽啊！成布堂哥，呢个原本嘅排水孔上嘅铁盖有啲变形啊，塞唔翻入去啦。我仲以为会攞到啲咩线索，原来系冇啊。好，装上马大嘅电动自行车啊！我个人唔好中意呢样嘢定位，因为暧昧不明。用呢个踩斜佬应该好轻松。
喂，你咁后生嘅，唔使用呢啲啦。话呢一半嘅报警系放喺度嘅，新江湖都会主城。我谂应该个名字就系新江湖城。巨型仓库收咗大型道具，好叻啊！城堡堂哥，你知嘅嘢好多，点解咁多 T 骨扒？点解嗰度嗰啲骨头又会俾人清理？呢、這个又冇咧，咁啊有啲可疑啊！汽水机有咩咩咩关东煮，呢啲都调查过啦。好，系咪入去睇下？似乎咩雾化玻璃咁入去再睇多次啊！睇下有冇啲咩特别嘢要补充。诶、欸，我发多人将军超人嘅公仔衫咪放喺度嘛？记得何星先生咁讲，犯人应该何星先生瞓晏觉嗰阵时俾人偷走。但系万一何星先生冇瞓晏觉嘅话，犯人你谂住点做呢？鬼知咩点？即系佢肯定知道何星瞓咗觉，如果唔系佢冇可能咧入嚟偷系嘛？好啊 ，lock 咗嘅呢张窗，梗系呢个瞓觉啊！呢、這个袋仲有冇咩我嘢睇啊？啊！入边放咗大婶去睇冇营养嘅八卦杂志，唔好乱咁打开啊！迟迟我嚟调查，其实呢下又打 check 呢啲系啱嘅。呢、這个上次都睇过啦，讲个咩发髻呢啲又话咩佢有啲衫啊，仲有一般服装，有个大镜啱啊。好，有日式点心。阿饼干嘅有效期啊，食用日期到今日咋。你唔好同我讲你想食啊！咩啫？咁样好嘥噶嘛？好为食啊呢条女！我哋去翻呢一个咩一号厂定录影厂？啊，你哋好啊！啊，你啲身打扮做呢啲嘢真系唔夹啊！讲人嚟咁，我原本心谂啊，都系迷彩背心，应该几适合做呢啲嘢嘅。倾下偈先。录影厂方面点啊？有好多警察徘徊好阻定，佢哋话维持现场，所以要连我要扫地都唔准啊！所以咧，事件当日嗰啲拎柱都冇办法执啊！你即系放喺工作人员作业区嗰啲骨碟啊？系啊，好令人打噶扰啊！呢度成日有细路仔入嚟噶。啊，人数冇咁多啦，不过成日见到某个小朋友成日攞住相机咧偷窥片场。警官大婶都好努力想阻止佢，不过咧始终敌唔过活泼嘅小朋友。今日喺法院入边有听过事件当日，导演咧、制作人咧都有喺现场。唔好意思啊，因为当时咧大道具仓嗰边，所以冇亲眼见到。但系佢哋当日喺现场咧冇错，不过因为录影厂对我哋下达封口令，佢哋果然想要保护导演系嘛？与其话要保护导演啊，不如话保护制作人啦。听讲系好优秀嘅制作人。原本呢间录影厂几乎要执噶啦，都系靠佢救翻，所以咧呢个录影厂对佢嚟讲系神一样。制作人，即系仲有呢个制作人啦，冇理过，冇出现过，唔知系乜水，想审下佢都唔得。睇下出事下啲嘢先。啊，个空气啊，你话将军长枪嗰样嘢好重啊，最憎嗰把长枪。呢张相，呢个地图我唔知道你想讲乜。你有冇见过呢张相啊？何星先生睇嚟好似跛脚，请问系咩回事？睇嚟佢唔知呢张相，亦都唔知道何星嘅脚伤。冇嘢，既然你唔知道就算啦。好，即系似乎佢系冇，系嘛？即系冇跛脚嗰啲咁样，即系佢唔会知道呢件事。二号录影厂睇下仲有冇咩嘢可以入去先，冇人喺度。咔！哇！食布堂哥啱啱咩声啊？好似木屋入边传入嚟，入边好似有人喎。打搅啦，冇人嘅，太可疑啦！食布堂哥，好，我哋入去睇啊。应该唔会激嬲边个吧？诶，上咗锁噶，咁锁匙咧？我估大门前嘅警卫室应该有嘅。我喺调查下借锁匙啊！咩大婶会借俾我？都走咗啦，大婶。而家系去嗰、那个搵呢个姐姐借啊嘛。点样攞锁匙啊？呢度
冇店入边啲嘢会俾大婶闹，但系睇嚟冇办法吓，咁白痴，咁点啊？喺入边偷，而家借锁匙都借唔到啊！又冇得再调查，又咩硬系嗰四眼妹系凶手，我都觉得系啊。咁入去咩揾大婶咯，唯有系咁啦。因为呢条傻女都横崩棒，有冇得揾大婶啊？冇喎。嗯？有冇得办法洗开佢啊，大佬？呢条友啊掂唔到住，谂一谂先。而家出现咗一个奇怪，应该点样先至可以搞掂咧？我都谂紧呢个水渠系咪啱啱都有兄弟咁讲，我谂紧系咪可以咁样捐过去，但系似乎又冇啊。谂一谂先。何星的休息室那个书包有没有啊？你们是谁啊？难道就是这条契弟？那你是谁啊？看来很可疑啊，真是没礼貌，你居然不知道我语在托也。我是导演啊，将军超人啊，我写啊。吓，真是啊？真是很失望。对不住啊，因为怎么说呢，你看来很可疑，所以这个。冇关系，呵呵呵。请问咩事啊？仔细一睇你，好靓女喎、啊，真系好正，好啱我胃口呢件衫。你系变态佬啊？感觉哇，好正，有种奇妙嘅感觉。我系创作欲好嘅能咯，谂到啦，公主超人，小江湖剑士。黎白将军超人续集个名字就叫小江湖剑士主公主超人，公主超人点解变咗小江湖啊？咁样啊，比大江湖战士将军超人咪渣好多？唔使认真啦，系嘛？好，倾下偈先。我想问下当日嘅案发现场嘅事情。哦，喺大婶后面撮出我哋出嚟嘅就系你哋啊，冇错。嗰日啊，成个朝早都倾动作桥段，中午咧就第二摄影棚嗰个木屋开会，真系忙到晏昼都冇办法好好食啊！我食 T 骨扒 ，get you 就系嗰样嘢。成铺堂哥 get you 系咩意思啊？我都唔知道。总之晏昼咧，中午到啊晏昼四点啊，我哋开会，同制作人咧，仲有电视台重要人物开会。咁即系晏，即系死者晏昼两点半嘅时候，佢都喺度啦，系嘛？咩叫不在场？佢偷偷过去捅佢都得。请问仲有嗰位制作人？哦，你系讲英庭神啊？啊，基神英啊？嗰个人咧系天才，不过都好得人惊。依间录影厂本来就系收皮，都系佢救，亦都系俾个机会我拍《将军超人》。佢事件案发当日的确有参加个会议。系啊，喺中午咧，晏昼四点为止啊，佢哋都一齐。请问仲有个咩大人乜乜水啊？哦，制作部部长啊，赞助商啊，经理人公司啊，全部齐集喺度坐住嗰架靓车劳斯莱斯入嚟，好紧张啊嗰日。你嗰日系咪成日都同呢啲人一齐？系啊，全部都系阿白苏翁嚟啊。如果系咁嘅话，佢哋应该唔会随便讲大话。有冇咩可以出事啊？凶佢？我对呢啲嘢唔感兴趣，哇，好变态！即刻对住阿真超啊，伸晒脷，就好变态喎！呢条友咸湿仔，好啊！你哋啊，居然仲敢出现喺度，哇！出现咗啦，唔好将人哋讲到好似鬼一样啊！嗰、那个冇谂到大婶咁快翻嚟。之后我被差人拉咗，佢哋攞咗将军超人嗰个备用衫，要我着嗰件衫啊！我有乜可能着得落啊？的确，何星先生都有180cm， 佢一睇到我着唔落咧，就放我走啦。我谂都系嘅，因为已经证明佢冇可能翻人。总之啊，大婶我一世都唔会忘记呢个仇嘅，我唔会再同你讲嘢。咪讲咗好多啦咩？已经，而家开始啊，预备开始。呢个大婶真系幼稚。
嗰个关于大婶喺度嗰个 fans 啊，下次俾我见到佢，一定打死佢，又话唔讲嘢。成部堂哥佢系认真嘅。点啊？关于导演啊，案发现场导演佢哋，下次俾我见到嗰啲人，我都打死佢啊！成部堂哥佢黐咗线啊！喂，我要攞锁匙，唔该。好，你唔好掂啊！睇嚟而家冇办法入去调查。我咪叫佢攞锁匙啊，喂大佬，又去翻嗰度睇睇。点样先可以调查到呢栋门呢？但冇信心可以借到警卫室，可唔可以借锁匙啊？点解冇得开口问佢攞啊？喂，试一次先啦、啊，直接入去偷啊？有冇咩佢系中意啱睇啊？喂，我咧俾佢睇呢啲都冇用，有冇咩可以贿赂佢律师？唔得喎，带佢唔到喎，一卡咗。咩啊？佢话咩？指落少少，有关系咩？点啊？你话咩？头先落少少，系咪要去其他地方啊？再睇。嗱，第一录影厂都冇咩好睇噶啦，睇下呢度。呢度之前呢个嘢烂咗都未有得调查，你话系咪要加好感度同嗰个大婶？你有咩指落大婶落少少？你先咁样摸落去系嘛？冇啊，冇呢啲啊，啊，冇呢支歌仔唱，又冇嘢好倾啊！我哋睇埋去。啊、工作人员休息室，哎，见到呢个僆仔啊，呢个就系案发，呢、这个就系个死僆仔成捐入去，佢个样子都几型。喂，咪住啊，你等阵啊，睇嚟就应该喺嗰个排水窿度捐入嚟，好冇事 feel 啊！呢、这个小朋友都，小朋友你叫咩名啊？我知唔系叫小朋友啊，唔好用呢口气嗌我。咩啊？你明明就系细路，佢用呢口气对大人讲嘢。你系咩大人啊？你着啲衫好古怪啊，莫名其妙。食布狼哥俾人虾啦，抵你死啊！我系狗太，大龙狗太。下次再叫小朋友，我就将你一刀两断。佢掹唔到把刀。小朋友，你系咪好中意将军超人啊？唔准你哋轻易将将军超人挂喺后边啊！你讲咩啊？将军超人我好同伴嚟噶，唔好讲啲傻嘢啊！咁啊，第八集出现嘅茶店老板最后一句台词系咩啊？哼，我梗系知啦，佢系话要唔要一啲薯条啊？嗯，果然犀利喎！哈，你哋喺玩啲咩？佢同我一样可以记得呢啲咩租造嗰啲咩最后一页啊，讲咩超忆症？唉。你知唔知呢度曾经发生过咩事啊？当日你都喺现场啊！你有冇发现到有啲咩特？将军超人佢，将军超人佢绝对唔会输俾任何人嘅，我全部睇喺眼入边。吓？但系我先至唔会话俾你听。等阵啊，放开我啊！做咩事？佢打咗我一身啊？定咩？走甩咗啊？诶？佢走嘅时候好似撞到台，有啲嘢跌咗落嚟，系樽啊？点解呢啲嘢会喺台咧？喺工作人员作业区入边，桌上发现咗小瓶子标签，写住安眠药。咁即系话嗰个细路啱啱啊，话说啱啱细路讲嘅呢句说话，我全部睇喺眼入边。安眠药咁即系证明咗咧嗰个。嗰、那个将军超人可能食咗安眠药瞓咗咯，咁佢冇可能杀到人啦，系嘛？如果佢真系瞓咗，喂，可以借到锁匙未啊？八婆，好，即刻入去偷啦嘛！可恶啊！诶，
系大婶嘅声音。死靓仔企喺度啊！哈哈，睇嚟佢喺度追紧个靓仔。哇，佢扑亲啦！哇，曾师傅就好开心咁啊！好，终于可以调查嗰个锁匙。诶，城堡堂哥，快啲入去偷匙锁匙啦！城堡堂哥就系呢个啦，小木屋锁匙啊。O K。好，跟住就去录影厂前，又睇人吓，系啊，睇人扑低啊，最开心啦，真超啊，第二咧，佢就系咁样，心地唔好。好，不过呢个阿婶咪都衰格嘅，我哋开咗锁入去睇睇有啲咩啦。开咗啦，好入去啦，城堡堂哥，你先啦。睇嚟佢仲好惊啊！好，呢度系会议室啊，冇事激情之下，炸弹冇事，炸弹冇事就系嗰个贪官摸人之前演啊嘛。哇，呢条女咁姣啊，咩事啊？哇，吓亲啊！边个？我哋系何三先生嘅委托律师。系啊，嗰个，请问你系基神？我系制作人。哇，好靓，好索喎呢条女。好，睇下先，睇下垃圾桶有冇啲咩，搵唔到有啲咩可以成为证据啊？得纸杯同揸埋一嚿嘅资料，似乎有人开个会啊，有啲纸杯啊、饮品，好啊，呢个设场景设计、报警嘅预算写晒上去，点解会使咁多钱？即系话画一张嗰啲烂鬼报警画都用咗几十皮嘢，系嘛？武士节衣代武字啊，领衔主演即系旧时武士节系咩节日呢？呢部电影啊，系一位武士靠自豪嘅丧音成为大明星嘅故事。衣代先生嘅歌喉都好正噶，明明系大明星嘅成功故事，点解背景系失丁？失丁就系、是、咩、差唔多去翻嗰个叫做信长嗰啲再之前嗰啲咯，好耐。武士激情之下，衣代武字领衔主演，真系怀念啊！呢部片咧，大家都有过嘅《稍信即逝下归罗曼史》。无论咩主题，点解都一定会出现武士同马。呢、這个旧海报嘅炸弹武士又系衣代武字，哇！被害人衣代武字啫、真系一个大明星。好啊，同阿呢个八婆倾下偈先啊！你怼紧咩烟啊？嗰日案发当日。点点点，基神小姐，剧本啊，系我喺度揾嘅剧本，剧本啊，将军超人第十三集，我而家谂下，嗰、那个想睇你咧，请教下案发当日嘅事啊，我而家想读剧本，完全冇办法沟通啊呢条女，可能佢怼咗大麻定咩，而家入咗自己嘅世界，嗰、那个想同你请教啊，关于将军超人嘅嘢啊。基神小姐，每将军超人每日啊，每个礼拜咪喺电视度播啦。讲真咧，有啲咩咪喺入边咯。城堡堂哥啊，呢条友好串，叫我哋自己睇电视，唔好对我泄愤啊。好，导演就系嗰位宇宰先生，系点嘅人？我应该讲过啦，我而家揾紧剧本，对其他嘢冇兴趣。城堡堂哥会唔会片场入边都系呢啲黐线婆啊？冇办法确定。我哋行咧，调查其他地方啦。等阵有咩事？如果你遇到宇宰，将呢样嘢交俾佢，点解要做你嘅跑腿啊？点点点点点，呢个人好啊，认真，唔好喊啦。我知啦，见到佢我就会话俾佢听。好，张纸仔写住将第十三集剧本拿来，电话都唔识打，低能。我话俾你听，即系啱啱嗰个真宵咧，咪喺度讲话咩？呢啲人咩片场入边好黑人憎嘅，好多人。其实佢自己都系，佢仲黑人憎啊！话俾你听，你以为你自己好好啊？好，嚟啦！哦，系啦，制作人要我将呢啲张字条俾你。将第十三集嘅剧本攞嚟啊！咁我将剧本放喺边咧？好似唔记得摆喺边啦！唉死啦！会俾条女闹。城堡堂哥，我哋先去导演可能去嘅地方揾下，可能比较快。我谂都系嘅。司马近，
而家要做埋呢啲咁嘅低能工作。我话俾你听喺边啦，佢哋喺开会啊嘛，所以咧应该就一系喺一号厂，一系录影厂呢度啦。会唔会喺呢个花槽嗰时？冇。啊！我仲以为喺呢度咩作业区，一号录影厂会唔会有啊？又嚟到命案现场，如果呢啲地方都调查完，我哋即刻去其他地方啦。好，多谢阿嫲沙酱紫比小奇点啊！我哋揾下个剧本先，反光板呢、這个箱有冇啊？呢、這个背囊有冇啊？呢、這个袋？似乎呢度都冇啊，唔通唔喺呢度？呢度会唔会有咧？呢棵树入边呢个垃圾桶有冇？啱啱第二录影厂嗰、那个，诶，呢度有啲咩？哇！呢、這个马骝头好重啊，佢话俾风吹甩咗。马骝头有冇摄过入去？有冇收咗嘢入去？冇。哇，好大好重啊。好。有咩係咪是不是卡了斯咪呀同我讲梗唔会啦，你要思考一下嘛。多謝你俾小奇点先。Bill Chan 就同我讲啦，各位练够大哥新 Virtual Fighter 5呢，练呢 Vanessa Lewis 影院 please。順帝都打咗嗰咩 Duro， 係時候練第二個角色，睇下邊個啱用，我未諗好。我玩咗少少啦，但係冇未細練。啊，我哋睇，我哋而家當務之急都係揾咗嗰個劇本先。又玩 MK 11就好中意，我咩都會玩下咯。其實我就有睇啊，有時你玩得悶，你咪會想試下其他嘢啊，成成啊。休息室劇本呢度又冇啊，又系二号厂左边未睇，系咩？我未睇咩？好烦！你有冇觉得佢呢、這个即系嗰个行路啊系统啊？你咁样喺度行嚟行去，即系要咁样 kick 嚟 kick 去。断估唔会喺呢度噶，呀！你都想睇《Mortal Kombat》好啊，有练过下嘅都，呢度唔觉有啊，嗰间房有冇啊？小木屋会唔会就系呢个垃圾桶啊？佢话佢冇唔见咗个剧本，嗱呢度又查过啦，应该冇啦，调查晒，出翻去摄呢一条路，我哋睇多次呢条路，欢迎你林，会唔会收喺上面啊？好似嗰个九品芝麻官咁收咗个咩喺牌坊度？嗱呢度。又冇啊，去埋睇多一次一号厂 ，check 真啲先，唔好咁求其。嗱呢度都冇嘅，又啱啱将导演凳 check 咗啦，好似唔系咩？啊系呢、這个，啱啱我明明揿过一次，我指咗反光板定咩？导演坐啊，请你调查下呢张凳嘅四围啊。啱啱导演咪讲过咯，唔知摆喺剧本喺边。啊，揾到啦，成布堂哥，果然冇错。我啱啱指咗呢嚿，所以佢唔计低啦。好啦，咁啊，而家又要去翻去俾个臭婆娘出事。我攞过嚟啦，嗱，剧本喺呢度啊。啊，系咁啊。好，嗰、那个啊就咁啦。安静啲，佢而家读紧剧本。喂，你差唔多好唔好啊？你以为你咩人啊？我哋系何星嘅委任律师啊嘛。系啊，你哋系咪怀疑紧我啊？唔系，嗰个唔系咁啊。系怀疑你啊，吹啊！
你哋系咪想问案发当日嘅事？系啊，话俾我哋听啊！你已经知道当日有一场喺中午开始嘅会议啊？系啊，同导演同电视台啲人一齐开啊嘛，冇错啦。咁你听住啊，嗰日晏昼喺呢栋木屋嘅人，冇任何人有办法去第一录影厂。点解啊？因为条路封死咗。路？点解佢叫我咁样，即系要俾佢出事呢个平面度？路封死咗嘅意思系咩？无啦啦同我咁样。请问案发当日做咩事？啱啱会弹咗个嘢，我都唔知道做乜。即系案发当日路系咪俾人封住？你哋嚟呢度嘅时候，有见到发髻猴殿下噶？哦，嗰只马骝吉祥物啊，就系嗰只冇咗头嘅马骝啊。哦，个案发当日俾风吹冧咗，去到三点之后咧，先至将个头搬翻走。去到四点啊，道路先畅通。听住啊，依代死亡嘅时间系两点半，就系呢度嘅人。到晏昼四点之前啊，一路被关喺呢个小木屋入边，冇办法去第一录影厂。咩话？呢个系真嘅，直到三点之后起重机先开，而且仲系委托公司外部嘅人，我啲作业人都记得。但系个头如果系两点三十分以后损坏嘅话，咁应该可以前往第一录影厂噶。两点三十分系依代死亡时间。好啦，你哋同我嚟。那个马骝啊，如果冇坏嘅会自动报时，比如话而家系四点 T T。如果马骝叫啊，你要 check 下嗰个头，时钟咧就停喺头坏嘅瞬间。正步堂哥时钟停喺两点十五分，冇错啦。呢条路喺两点十五分去四点之前咧系 block 咗嘅，所以我哋清白。依代先生喺第一号录影厂死亡时间两点半系咪？咁即系咁啦，拜拜。好，即系呢度一路封住。到底咩事？除咗何三先生，真系冇人可以杀到依代先生啊！已经冇希望啦，头痛啦，应该翻事务所咩整理一下思绪。其实咧，我系觉得有个问题。你见唔见呢度有个大闸啊？咁咪封咗，咪砌呢条出去咯？你讲到咁，你爬出去都得啦，点会？点会真系咁样啊？好难爬咩？好高咩？要走都一定走到啦，系嘛？系啊，好多有位兄弟都系咁讲。同埋我话点解呢只 game 咁多嘢都识报时啊？有时钟啊，啊系为咗即系加即系证据咯。佢为咗咁样，所以咪有呢个咁嘅设定。我哋翻去事务所先啊。同埋个花槽咧，咪有个刺弯咗，到而家都唔使用。我以为我仲好醒，以为嗰样嘢会唔会系咩凶案关键？有位兄弟就话：多谢呢位 H2O Effect， 佢话最近成日要开嘢，少咗睇直播，但系你玩逆转裁判真系好好睇。多谢。好啦，我哋10月18号啦，去到城报堂法律事务所啊。哎呀，而家都唔知点搞好啦。导演又完美不在场证据，又搵唔到其他线索，好似走投无路。而家放弃都太早啦、欸！明明仲有其他办法嘅，有鬼上身啊！有冇发现佢一鬼上身就会骚到波出嚟？有冇见到？个胸系封咗胸，你有冇见到？一鬼上身呢，啊就封上围，即刻涨咗几级。唉、哎，你早啲出嚟现身就好啦。对唔住啊，只有真正陷入困境，俾身消全力以赴嘅时候，我先至可以现身。亦即系而家算系陷入困境系咪啊？系啊，系相当严重嘅困境。请问先寻者嘅讲嘅办法系咩啊？就系、是、嗰位小朋友啦。系喎，我全部睇喺眼内。吓？嗱，我先唔会话俾你听嘅。个男仔睇嚟唔系好想帮我哋，咁就要睇下你有咩方法啦。系咪叫你氹佢识友啊，小男孩？总之再制片厂啦，因为嗰个小朋友就系我哋最后嘅线索。好，请问咩事啊？死靓仔，睇嚟佢一路追个死靓仔，我一定要捉到。唉，仲未捉到，我手上有人质啊！咩人质啊？
咩人质先？嗰时咧仔走嘅时候甩跌咗，咪走啦。佢一定会嚟攞翻嘅。圣布堂嗰个人质，或者我哋可以同远太咩九太小八弟嗰阵时咧吓倾偈用得上。唔得嘅，大婶我一定要亲自拉到个死僆仔。圣布堂有咩可以利益交换？有乜嘢啊？我哋啱啱见到导演啊，我心都好痛啊！喺我死之前，我想拜祭阿代最后一次。系喎，佢上次讲想去案发现场帮阿代上香。嗰个小朋友后来点啊？阿志俾到见到佢打到佢死，真系可怕嘅阿姨啊！有冇啲咩系可以俾佢阿代佢想要利益交换？你啲交换系咩？木屋区攞啲海报送俾佢得唔得啊？吓，香水友话达哥，多谢你俾小旗点啊！话见字收小旗点 ，thank you。我哋去嗰、那个呢一度木屋区啊，睇下可唔可以攞呢啲嘢俾佢。呢个系咩咩音乐剧嚟嘅？千寻姐，你好似好识呢啲，因为真超佢好中意，我都知道呢啲嘢。诶，佢再睇过又会有啲唔同嘅嘢喎，啊，呢、這个炸弹冇事，冇得攞啲海报送，走啦，即系呢度冇用啦，暂时呢度会唔会插死啊？呢、這个可唔可以、有得调查？我大概一世都唔知咩花，莫名其妙伤感味嚟，喺度伤春悲秋，黐线。啊！无啦啦吟诗啊喺度，睇下冇啲咩可以攞先，利益交换有咩可以利益交换啊？肉体要成布朗同佢敦伦定点样啊？啊！美男计又系你好在意啲花，因为我系在意嗰条刺啊，佢嗰、那个。嗰、那个栏嗰、那个栏杆咪嗰条刺插穿咗咁样啊吓，又揾御剑同佢敦伦，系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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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同佢、安排。好，呢度又冇啊，俾剧本佢得唔得？试下，好啊好啊好啊，我冇谂到佢可能要剧本，冇咗啊剧本。小木屋俾呢个锁匙佢得唔得？大婶呢个样我暂时借啊，喂等阵啊要还噶，佢已经攰死冇办法追究太多，有咩可以同佢交换？再去第二度睇睇先，谂唔到嘅时候唔好急住咩啊呢度啦，估到你未去，所以你唔知啊。喂，等阵先，等阵先，小弟弟，圣布堂就系嗰个僆仔啊，系啊，佢就系大龙九大，系，睇嚟佢走咗入去演员休息室啊，佢都几废啊，呢一间嘢嘅保安真系垃圾咧。好，我记得佢应该走咗嚟呢度噶，揾到啦，弊啦，佢又要走，等阵，太好啦，佢翻嚟，唔系嘛？我哋需要你协助，请你帮我啊，好唔好啊？我叫九太，啊，我叫灵里千寻，多多指教，多多指教。哇，见到女咧就搔个胸就即刻开朗，依起棚牙，唉，真系世界变。我叫城布堂龙一啦，冇人问你，你睇下几，我都话啦，我都话搵个姐姐有用，咸湿仔。咁啊，城布堂跟住落嚟交俾你，好。将军超人好型嘅，我都喜欢咧。将军超人啊，你识个屁啦！喂，你做咩咁串啊，靓仔？城布堂唔可以对小朋友大呼小叫，系啊，点可以闹小朋友啊？哇，你咁串，我唔揼你已经算好啦，话俾你听。关于呢次事件，你系咪知道咩秘密？话俾哥哥听啊！我咩都唔知啊！唔得，睇嚟要攞嘢嚟。丢佢！你想唔想要啊？将军长枪真系好型，我都想要一支啊！好，仲有啲咩啊？
俾咗安眠药佢食得唔得？咩嚟噶？唔好攞啲无聊嘢俾我睇。有一张相俾佢睇啊！哦，将军超人佢好似跛咗脚咁咩？呢张相咩事啊？呢个咩啊？唔好攞啲无聊嘢俾我睇，暂时倾唔到计。你同佢唔够 friend， 要沟呢个小朋友。喂，关于人质，我又未俾咗咩？有咩揾咗导演先？导演，导演啱啱呢度，呢度都冇导演喎、啊。休息室，睇下有冇咩 check， 冇导演唔知死咗去边。新招咩事啊？佢话好中意食嘢啊嘛。我哋睇下呢度有，连发鸡战士都唔知系咁冇常识嘅。冇啊！你系咩揾条女？边条女啊？嗰、那个工作人员啊？工作人员又唔知道死咗去边啦、啊？呢条女又冇啦。有位叫阿强生日啊，今日阿强祝你年年有今日，岁岁有今朝，恭喜你啊！生日快乐！睇睇先啊！我哋去翻一号录影座咩时咩时卡俾时卡大婶？点解啊？有咩有咩作用俾时卡佢？我入第一号录影座啊！呢个系第一录影座，系啊，门禁卡。大婶上去帮阿代上香，系喎，佢想上香喎，你咁醒？大婶唔通手上冇门禁卡？因为嗰一带唔系我管嘅。借个卡片啦，点算呢？借咗之后就冇办法进去摄影棚咯，拣唔借俾佢睇下会点？唔好意思，我哋仲要去调查。唉，好啦好啦，唔玩你啊，攞去攞去攞去。好，成布堂，你就借俾佢啦。好。好叻仔啊！我大婶最唔中意人情，欠人人情，你都好醒喎、啊。要俾咩？要装向你啲几叻？我系专业打官司，同人同呢啲打交道，我反而咧就唔系好叻。佢你哋攞呢个咧？呢啲咩嚟噶？将军超人卡片啊！个死叻仔跌嘅，应该好重要嘅。哦，多谢你，我就唔客气。好，嚟啦。咁大婶走啦。好。我哋去俾嗰啲卡片死靓仔。嘟嘟嘟，狗大细路啊呢个啊，啊系我啲万变卡啊，卡片就系收集卡，大人都咁无知。咁啊呢个送俾你啊，你话翻啲嘢俾我听啊。呢啲本嚟就系我噶，资本主义嘅社会原则咧就系等价交换。明明大人咧，居然咁无知，你都知道咩叫等价交换啦？系啊，你而家啲嘢喺我度，你就要攞嘢嚟交换，讲得好好啊！吓、啊，居然对大人讲出啲咁艰辛难明嘅单字，而且老实讲啊，嗰啲卡片我先唔要啊！吓、啊，嗰啲卡片啊，早就有重复嘅咧，你要咪俾你啊！即刻，喂，点解咁样噶？想同我做交易嘅话，攞啲更稀有嘅卡过嚟，稀有。有翻起唔起有，即系你要攞 SSR。大人啊，咁无知嘅、啊、你，起有卡就系好难出现卡啦。咁啊，有咩稀有卡啊？验尸报告都好稀有，你要唔要啊？试下俾佢啦。啲咩嚟噶？唔好攞啲无聊嘢。呢张相好稀有啊，将军超人临死前一样，咁仲唔稀有啊？啊？将军超人就系俾人拉之前啊，我成支枪俾埋你，仲稀有啦，系嘛？原装道具，再出多次。哎，我卡片啊，冇用啦，已经废。得啦，知啊知啊，叻啦叻啦，诶，俾个公仔头你有冇用啊？咩嚟噶？唔好攞啲无聊嘢俾我睇，冇啦，应该冇嘢好睇。又系咩叫千寻除衫影张相俾佢咪得？哎呀嘛，咁咸湿条友仔讲得好好啊！我哋片场睇下有冇啲咩稀有卡系嘛？佢稀有卡，一问嗰、那个好姣嗰条女有冇啊？喂，你系咪
你系咪发行呢啲卡噶？入嚟俾啲木屋入边条女仲喺咪度啊？诶，两位好啊！哦，你喺呢度做咩啊？我整理紧啲资料啊。你身旁呢位感觉气氛变咗好多，好似换咗个人。哦，你错觉啫。其实系真系大咗好多，一个胸唔同咗嘛。系啊，我觉得应该唔系。喂，仲有冇见到个僆仔啊？冇啊，啱啱为止都搞到翻天覆地啊！警卫大婶追住嗰个喺度走，叫俾佢走甩，仲大发雷霆，我都见到。啱啱警卫室入边咧，见到佢将羊羹碾碎。墙上贴嘅海报都系伊代先生演嘅，系啊，冇谂到会出现呢啲事，真系遗憾。但听讲佢最近人气下滑之旅，系啊，自从发生嗰件事，嗰件事，律师先生唔知伊代发生过咩事，唔知啊，好抱歉啊，睇嚟讲一啲唔应该讲嘅嘢。喂，你讲咗就唔好卖关子啦，讲埋出嚟，唔好意思啊，我嘅口真系口疏。好，即系又发现多咗一样嘢啦。喂，你知唔知呢啲咩卡片系咩嚟啊？啊，将军超人集换卡我都有收集啊，只差一张就可以收到全套。系啊，收集全套卡片哦。啊！呢张卡我喺度揾紧最后一张啊，或者你觉得我系个不知羞耻嘅女人，但系拜托你啊，可以嘅话同我交换卡片，就交换卡片。呢、這个多一张嘅稀有卡，系好珍贵啊！求下你啊！成布堂，唔好辜负少女啊！而家咩情况啊？咁交换咯，我都要。真系嘅，好开心啊！又不知羞耻，其实我都唔知有咩咁不知羞耻，储呢啲卡，唔知以为收春宫图定咩啊？好，我哋而家可以揾阿僆仔啦。你睇我几醒，我就知道要去呢个位。佢最主要咧，佢呢一个调查咧。有时你去完一个地方，你唔知要再去，你又好容易唔知点。有咩交换肉体？我而家交换 DNA 啊，通常都系啊话系咪咁讲？喂，呢张卡啊，啊嗰张卡系我争最后一张稀有卡嚟噶，俾我俾我，快啲俾我啊！咩事啊？点解反应咁激烈？好好好，咁要唔要同大哥哥交易啊？好啊，我用将军长枪再加贪官魔人同你换啊！唔系啊，我唔要你啲烂鬼卡，你答我问题咩啊？咁就得啊，咁你要问咩都得啊！好啦，成布堂问佢咧，如果对我方有利嘅证据，听日就要请佢上法庭。应该第一件事问咗佢肯唔肯上庭先咧，如果唔系都冇用。你好中意将军超人啊，弟弟？系因为佢好有型啊嘛。是喎、啊，但哥哥重点不是长相，是他型咧，型在为人处事。小朋友同大人讲咩为人处事，但哥哥都好中意将军超人噶。是啊是啊，好中意。咁我问你啊，你最中意将军超人边个部分啊？他好重视人情，战斗嘅英姿。我系何星嘅粉丝，咁佢话咩为人处事，一定系答呢样啦。咁乱噏啦，他好重视人情，我好中意佢嘅性格。识货喎，哥哥，唔好睇佢咁啊！其实佢亦都有待人和善嘅一面啊。佢仲有其他优点噶嘛？仲要再讲啊？咁我问你啊，你最中意将军超人边个部分啊？打交啦！佢打到敌人嗰瞬间好爽快，你讲得好啱啊！将军超人系唔会输嘅。睇下我上宝啊！呢个咩嚟啊？只要将军超人表演，我一定会去啊！哦，系百货公司顶楼嗰啲啊！然后一定会好似咁样啊，将将军超人胜利嘅瞬间拍低，一张不漏，全部都有影啊！呢个系最新买嘅啊，数码相机。哎呀，真系型啊！最新机种系啊咧，我阿爸阿妈啱啱买俾我嘅啫。呢本相簿名咧就叫《将军超人光荣终极》，将军超人无论喺边度一定会赢嘅。大姐姐如果想要嘅，呢本就送俾你啊！吓、啊，真系可以啊！因为呢个系我用啊数码相机影嘅。啲 file 仲喺度，仲可以整多本，咁我就唔客气啦。好咩？总觉得迁寻者就算唔工作，应该都有办法生存。咩意思？吓、啊？咩叫唔工作亦有办法生存？佢死咗啦，而家咁你咩意思？好多人即刻喺度打咩做妓女，暗示去做猪。好，呢事件案发当日系咪嚟过？
你系咪见到啲咩弟弟？狗太细路。诶，一切所有嘢都系靠呢一个千寻咧撩佢先肯讲，呢一切都系为咗正义先至问你噶。将军超人永远都是正义的使者，是咪？既然你是他的 fans， 你都应该为正义努力噶。我见到啊，我全部都见到。诶，应该戳到啲咩？又系咩做 G 咪啊？工作系啊，我啱啱都正想讲呢一样嘢啊，啱啊。无论喺咩情况都系工作啊嘛。狗大小弟话俾我听啦，事件当日你究竟睇到啲咩啊？嗰日大概咧两点咧嚟到呢度，为咗唔俾大婶发现咧，我走喺马路外嘅树林入边，结果唔小心迷路啦。咁30分钟左右，最后终于去到绿景厂嗰度。结果狗太细路咩事啊？我就见到将军超人打到坏蛋啊，用嘅系个将军长枪，同平时一样一击必杀。嗰个场面好逼真，我突然间好惊，就即刻翻屋企。哇，咁你而家仲好嘛？你讲嘅嘢好敷衍啊，千寻子。亦即话杀人犯就系将军超人系咪？系啊。而导演佢哋有不在场证明，证明佢唔系将军超人，冇错啊。咁一嚟，犯人就只有可能系贺星先生。虽然出乎意料，但万一咧俾呢个细路喺法庭上进行作供，委托人绝对会被判有罪。咁都系唔好请佢上法庭咯。都系，咁又唔好理呢个细路。唔得啊！我啱啱听到晒啦，又会咁啱听到呢个小朋友系检方嘅重要证人，我哋会好好保护佢。你唔好教唆小朋友啊！你班契弟嚟啦，小朋友同刑警哥哥一齐去差馆玩啦、啊！你死差佬，唔制啊！救命啊！真系头痛啊！今次我哋手上失去咗线索，而且仲俾对方得到有力证人，会点算啊？千寻者，咁啊，我都差唔多翻去啦，拜拜，冇事嘅，实有计嘅。哇！你搞错，你俾只镬我踩，本身唔揾呢个细路又住咗，而家仲自己走咗去。喂，听日你一定会上法庭噶，我搞唔掂啊！程步堂，我问你一句说话。你相唔相信何星先生系清白噶？相信好难讲，咁我就会拣相信嘅，即系我话俾你听，你哋系拣二。我点解咁讲咧？呢个咧就系我系帮啲人打官司，你唔信咁帮人打咧，即系就算你明知系佢做，你都呃自己啦。如果唔系，你好难做落去啦，系嘛？你哋中意啊？拣二系咩啊？有啲兄弟就系啦，律师要相信自己 client 咩？佢话冇啊，冇。你中意，你答想试，很难讲定咩？有咩好难讲？唔代表唔信。咁点啊？你哋想咩啊？一多啲定二？而家好似又一多啲。咁一咧，梗系信啦。我就系想听你讲呢句说话。好啦，听日法庭见啦。哦，多多指教，拜托你啦。未完待续，差唔多啦，今日时间。有冇觉得我玩呢个逆转裁判好劲啊？大部分时间我都系好顺利。讲埋个故事差唔多。如果揀二会点，我想都是一样，都是少少对白上不同。今天呢就要讲一个故事，叫金枪鱼和海豚。有一条金枪鱼就在这个水入面急速游泳，而追赶在后面就有一只海豚就一路在后面咬住它不放，穷追不舍。咁啊，金枪鱼就很快就会觉得，哎，就嚟要俾海豚捉住啊！於是乎咧，条金枪鱼咧就即刻一跳，
点知咧谂住跳出去水面避嗰个海豚啦，点知用力过猛啊，一嘢跳咧就跳到自己跳咗上岸，割埋钳添。咁啊，后边嗰只海豚咧，因为习性嘅问题啦，因为系猎食噶嘛，佢就跟住啊，佢个动物天性咧亦都跟住金枪鱼咧，一嘢都跳咗上去，同时咧就割钳喺岸边。呢个时候咧，金枪鱼咧见到咧自己个海豚啊，自己嘅敌人咧都奄奄一息啦，即系准备咧，即系喺陆上咧浸，即系干塘死嘅时候咧，金枪鱼就话啦：，而家死对我嚟讲已经冇所谓啦，因为我已经亲眼睇到嗰个同累到我死嘅人咧，都一齐同归于尽，我系揽炒啦，佢系咁讲。咁呢个故事咧，你哋想知唔知讲啲咩啊？嗱咩金枪鱼？金枪人有金枪，金枪鱼有冇？又你边度揾到呢啲咁 Q 奇怪？你哋我就系觉得咧，点解你哋成日会觉得？我觉得呢啲故事都超正、啊。你哋全部人睇，好简单嘅啫。呢、這个故事咧讲啲咩咧？有咩我作？我点会作？我作嘅咧仲好睇。呢啲咧都已经是一个好经典嘅故事。咁我话俾你听啦，有啲人就系、是、我意思呢个故事就系咁噶啦。有啲人咧就系、是、见到冇佢咧。金枪鱼正常死嘅时候，你会一个人临死之前，你会谂啲咩？你仲系走去挂住仇人咩？即系一个有脑啲嘅人就会谂下，唉，死前啊，我有冇边啲人牵挂？我呢世人过得最好系咩？即系佢就话呢个金枪鱼咧眼入边咧就系得个仇恨嘅，佢就系啊谂啊，即系佢唔会谂下，喂，会唔会我仲有机会可以摇下摇下摇翻落水唔使死啊？佢就唔系，诶，见到。我见到追我嗰个海豚都可以一齐死，我就心满意足啦。咁呢个故事就话俾你听咯，就有时有啲人咧将个仇恨放到最大，结果咧就喺死亡前一刻啊，佢都唔会谂到其他嘢咁样咯，忽略晒所有嘅事情，佢连逆转嘅机会都会冇，就系咁解啦。啊，咁啊，多谢呢位希丁瑞啊俾嘅小旗点啊 ，thank you。咁咧今日时间差唔多啦，再见。系咁先啦，呀咩死前一丁类似啊，咁你都话死前一丁，你都谂一啲嘢啦，系啊，就唔应该，意思就系话唔应该净系临死前都仲谂住个仇敌咁咯，系嘛？又话明白放过你是放过自己这个道理。好啊，今日时间差唔多啦，系咁先啦，完。